指啊個嘴唇。Hello，我 Facebook 冇晒啲濾鏡，真係好醜樣，勁殘啊我個樣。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？唔通真係俾你哋講中咗30分鐘都 hold 唔到？真係教唔到濾鏡，冇得教濾鏡。Hi Fanny，可能你分唔分享都冇乜關係。好耐冇聽過分享呢兩個字。Hello Ken Chan，定唔知佢哋慢啩？可能有啲人冇 follow，或者突然間 Facebook 斷咗佢哋嘅 follow。好耐冇見。如果冇咩人睇我就落播㗎喇，所以我而家等返啲人入嚟先。但係我用錯咗另外一個 account 號，我冇用錯號。Hello 何堅生，你哋係咪改咗名啊
我等多一陣啦，等多一陣都冇人入嚟，我就走啦。因為諗住好耐冇開，所以嚟見下你哋。你哋分享又得。Hello 小花，我諗住走噶啦，因為見冇人入嚟。Hello，Hi，Sally 咧返工未啊？Hello Frank Wen，係啊，好耐冇見，所以今日嚟見下大家。Panda 你係咪喺度啊？我諗可能 hold 唔到咁耐。Hello 細良，大家 share 啦。如果仲想睇就 share 啦，如果唔係就可能我就走噶啦。咁好耐冇見，睇下今日大家想唔想傾偈啦？想傾偈就留喺度，大家一齊傾陣偈啦。如果都冇乜特別想嘅話，咁我就離開啦。哦，係咩？咁佢哋用咩？全部轉晒用 YouTube 啊？我淨係知 Facebook 好多人俾 Facebook 取消咗個 follow 或者 like 咯。係啊係啊，天氣凍咗好多，大家都要着多件衫。Hello Sally， hello hello hello。Hello K-pop，Hello 阿 Pop，好耐冇見。Hello 天婆，心財 Cloudly，你係新嘅人係咪啊？主要想同大家及地下呢排嘅狀況啦。咁我都唔知而家有幾多人會玩 Facebook 㗎，定係可能大家而家都唔睇 Facebook 直播。Hello 阿賢，好似瘦咗，應該唔會啩，唔知。好辛苦啊，真嘅，好大壓力，同埋好多事咯，都係生活上嘅事。跟住就都有啲嘢發生咗嘅，所以諗住同大家分享下，不過要睇下有冇人喺度先。今日21號，而家仲係冇人去嗰度直播，我都唔知。其實我自己都好耐冇留意 Facebook，主要嘅係冇咁多嘅時間同埋精神。好似啲 WhatsApp 咁一大就 WhatsApp message 出嚟，可能有啲人覺得我覆得好慢啊，但其實係因為太多，咁有陣時覆完一個擺低咗做其他嘢咧，跟住我就唔係真係成日都拎住個電話，跟住好多，譬如有啲佢哋就一個號碼去 WhatsApp 我咧，我近排都收到唔少嘅，我係唔知佢哋係邊個嚟嘅，好搞笑嘅，佢哋。係啊，賢，你而家係咪送緊咩啊？送緊外賣啊？好凍喎！啊，即係西西都仲有喺元朗嗰度。有咩分享俾大家聽下？睇下有冇人先啦，因為我都未係好見到
好我以前會入嚟嗰啲觀眾，咁我亦都希望佢哋知道我仲繼續喺度陪緊佢哋嘅。Hello，菲比。Hello，Fanny。Fanny，你係咪睇緊其他直播？我見你有出有入。係啦，就係講緊我幾耐冇直播啊？做呢啲直播係咪唔係好耐？就幾個月啊嘛。對上一次好似係幾個月前定幾時，我都唔記得。電話都跌啦，我都唔記得係幾耐之前。不過 Facebook 真係變咗好多，因為 Facebook 冇咗好多功能啊，喺直播上。Hello Andy，頭先我見到 Tommy Chow，Hello。因為 Facebook 咧，佢以前有好多功能嘅，你見我以前有同你 Hello Peter，有同你哋玩嗰啲譬如我撳一個功能個框框就變咗好多啲公仔啊，笑哈哈嗰啲咧，而家冇晒。跟住仲有可能可以開個光度啦，譬如好似而家咁樣咧，我唔自己打燈嘅話咧，佢係好暗嘅。咁呢個都係 Facebook 一個問題啦。跟住佢有得校濾鏡，不過我好少用 Facebook 嘅濾鏡做直播，主要嘅原因係搞到我個樣好撚假。我而家已經係我個超級，我係化咗個好淡嘅妝，但係你都見到係，譬如個嘴唇好紫，因為好毒，跟住之後同埋會好殘咯，我覺得個樣，我自己睇自己個樣好殘，都可能係因為啱啱經歷咗一場生死嘅戰啦，即係真係講緊生死嘅，跟住個人都仲係好攰，都未回復到。係啊，好耐冇見。Hello Joe，細個你媽咪成日話芥蘭係菜心，然後你一食就嘔，即係你一見到菜心，你即係見到我想嘔，而家係咪啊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Hello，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。你開預告就叉住電，我諗你50都夠睇啦，我唔會開到4個鐘，因為而家都10點半。我覺得我開半個鐘都難，因為如果你哋冇人入嚟咧，咁我開就冇意思啦。我開主要係都想俾大家知道，你見我通常會久唔久會 update 翻我自己嘅嘢啦，生活上啦、工作啦、我自己感受啦等等啦，呢啲我都會久唔久開個直播俾大家知道，我仲係喺度嘅。嗰件事係我剛剛去完一個9日嘅 trip 啦，跟住就炒咗車，跟住我成個人係架車好快速咁樣揸咗去黃石場度，跟住我就彈咗喺後邊，跟住凌空打咗個關鬥，跟住再落地下咁樣。我係即時可以起翻身嘅，不過咧，我成個人咧就好痛，周圍都好痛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唔知咩事嘅，因為嗰陣時唔喺香港，咁唔會有醫生睇啦，你都唔會入到醫院啦。咁睇嚟，你睇俾你睇，你都唔敢睇。咁就2日之後就翻香港啦，跟住一落咗機就即刻去咗診所度照啦，照 X-ray 啦，照咗頸椎啦，照咗胸骨啦，照咗個肺啦，照咗個背脊啦，跟住仲有照咗個地方，我照咗5 part 地方，咁就要睇下，因為我係入邊痛，所以就要睇下有冇傷到啲骨啦。跟住大概都係幾日啫，咁去到依家都係未回復到嘅。咁所以係有一樣嘢每一日都會發生嘅，就係會暈啦，同埋會作嘔咯，就係呢一樣嘢。唔知會持續幾耐嘅，可能都要啲時間。咁
但係喺我而家揾工嘅期間咧，因為我枕住都好多嘅面試，咁就要去啦，咁都要去噶啦。咁遠嘅都係搭的士去啦，因為我真係冇嗰個精神同埋冇嗰個力，同埋好痛啊，所以就會搭的士過去面試。面完試我基本上我都係翻屋企。嗰件事其實我就會覺得我冇發生過一件咁樣嘅事，即係一件好千鈞一髮之際，架嗰個斜坡係咁斜，我諗斜坡係有45度，跟住我車落去啦，咁佢有兩個手掣啊嘛，揸柄，咁咧就右手邊呢一個 brake 咧，原來壞咗嘅。咁我架車一衝落去咧，就變咗我剎唔到掣，而我前邊係有架車喺度。咁我嗰刻我就選擇咗扭咗個軚，撞咗去牆。但係我唔知嘅就係我會炒得咁犀利咯，我自己。跟住翻到嚟香港就係手尾麻煩啦，身體啦，精神啦。應該遲啲再有時間，因為我10月尾唔喺香港，咁有時間可能都會入醫院睇下會唔會做個 body check 啦。咁同翻醫生講呢件事，佢覺得照唔照埋其他位，因為嗰陣時我主要係照骨嘅位嚟嘅。咁呢件事都同大家即係講翻，其實安全意識真係好緊要。我冇試過去一個旅行，去完翻嚟係覺得有個咁大嘅醒覺，即係會諗起，哇係喎，原來每一日我可能都做嘅嘢，每一件事都要好小心，因為你係冇諗過自己可能會出意外。又或者你諗翻之前，可能你一路冇留意嘅嘢，其實係好多危機喺入邊。不過好彩冇事，咁就去到依家，我係喺我能力範圍之內，我 alert 到嘅、注意到嘅，我都會去攤慢嚟做，或者諗下做之前，譬如好似我切嘢咁樣啦。咁有把刀喺度，好利嘅把刀。咁我之前就可能切完就咁擺喺個星盤隔離嘅星盤啦，廚房星盤隔離有個位可以擺嘢噶嘛。擺把刀就冇擺喺嗰度，因為當我一洗其他嘢嘅時候咧，就可能唔覺意揩到把刀跌落地咧，咁啲腳趾就冇晒啦。咁會影響好大，所以我而家好怕啲刀啊〜啲鉸剪啊，講緊係廚房剪骨嗰啲鉸剪，剪雞骨嗰啲鉸剪，因為係啲雞骨嘅鉸剪，我都試過係出咗一次意外，嗰次就真係 call 白車啦。跟住仲要唔係好耐，近排其實諗翻係真係好多意外發生，嗰啲意外仲要係會傷到個身嘅。唔知點解係近排先至係咁樣咯。呢個零月，呢個零兩個月應該係，所以我學到嘅嘢係唔少咯，淨係可能喺一個安全意識上邊，我學到嘅嘢都係唔少。翻到嚟會知道有啲咩係做嘅時候係要小心啲做，唔好再覺得都冇嘢㗎啦咁樣。簡單到可能喺廚房煮一餐飯。切兩下啲青椒咁樣，或者切個蘋果咁樣啦，其實都可以出意外咯。但係你嗰下你唔會諗到啊，你覺得你做呢啲嘢係好簡單嘅嘢，所以呢個就係我都比較想同大家分享，同埋帶翻一啲信息俾大家，就係做所有嘢之前都要小心啲，因為唔係你樣樣嘢去到嗰一刻，好似我炒車咁樣。我都唔知自己翻唔翻到嚟，即係嗰一下我係做咗呢個選擇，我唔知點解我會做呢個選擇。啲人成日都話之前咪好多嗰啲巴士司機出意外嘅，
跟住之後，媽咪又成日提我啦，話誒搭巴士啊，記得唔好坐上層啊，同埋記得坐巴士司機嗰邊嗰個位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人嗰個意識咧，就係出咗事佢會先保護自己噶嘛。咁所以當佢發生意外嘅時候，佢一定會扭軚，佢一定會扭軚，佢一邊係可以保護到自己嘅。但我就唔係啦，我嗰一下咧，我就扭咗去埲牆嗰度，石牆嚟嘅，而我知個速度係好快，跟住佢個煞掣壞咗嘅時候，就係嗰0.1秒嘅啫。我唔知你大家覺得我係咪好蠢啊？呢個選擇，但係我嗰一刻就係做咗呢個選擇，我基本上係冇時間可以諗嘅，我就係做咗呢個選擇咯。咁翻嚟嘅結果就係好好彩冇事啦。喺我嚟睇就會好多謝，可能係咪爹哋保佑我咧？佢可能都見到，或者佢想俾個教訓我啦，就係喂，你玩還玩，你小心啲啊！或者佢想將我一路以嚟一次過完全冇呢個安全意識嘅嘢，就一次過帶俾我。咁好彩冇事，但係令我諗到好多嘢咯，同埋做好多嘢都會放慢咗咯。就算好趕時間，我暫時冇一樣嘢係翻到嚟好趕時間。但係如果真係嘅話，我會寧願唔去或者唔做。去確保自己係喺一個唔會喺路上有啲咩唔安全嘅嘢發生先。呢個我諗你大家都適用嘅，但係真係你如果唔發生過喺自己身上，你係唔會覺得係咁樣。所以好多嘢呢件事我會記好耐咯。我記得我出事頭嗰一晚同埋第二晚，我都係瞓唔到或者係好驚咯，個人不停咁重複緊個畫面，唔係點解我會做呢個選擇嘅畫面，係我嘭一聲撞咗落去，我係知嘅，我知道我嘭一聲撞咗落去，但係之後嗰個關斗再踏落地呢一下咧，我係企翻起身之後就諗翻，哦，原來中間好似係發生過，好似出現過呢個動作，但係點解我仍然都即刻可以起到身冇事咧？呢樣咧就真係唔知啦。所以嗰陣時最驚嘅就係會唔會係身體入邊可能啲骨嗰啲有事，跟住翻嚟就擺低咗個行李，就即刻去咗睇醫生，跟住就好彩有得即刻照咯。咁所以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希望大家都注意安全，同埋無論你哋去玩又好，去出差又好啦，甚至你哋喺香港都好啦，都會有呢一啲危機嘅。揸車固然危險啦，但係你哋揸車唔揸車嘅時候都可能會出意外咯，或者你哋諗住自己不過過去玩嘅心態都可能會出意外。Hello Ken 啦，冇嘢開心喎。如果阿言你問我有咩開心可以分享，我都未諗到有咩開心可以分享，真係冇。不嬲，我成日同人哋講，我都唔記得咗開心係啲乜嘢，但係有你哋我就開心。我選擇去開直播同大家傾偈，其中一樣嘢都係因為我知道你哋喺度啦，所以我開直播啦。喺我好辛苦、好唔開心或者覺得時間好難過啊嘅時候，我成日都會想開，但係我個精神唔喺度，所以我就冇開到。唔知道大家仲有冇睇 Facebook 嘅直播？呢個可能都係我其中一個原因咯。就係咁啦，呢件事。Hello 蔡天普，BB 同小巧都好掛住你，你影佢哋兩個啲相俾我睇啊！你可以 WhatsApp 俾我睇，或者你 Messenger，你哋通常好似係 Messenger 揾我係咪啊？不過我就
真係好少睇 Messenger 嘅，因為太多 message，同埋佢成日都唔彈通知。第二樣嘢就係因為 Messenger 太多啲唔知咩嘅人 send 嘢過嚟俾我啦，所以咧我都係少睇嘅。不過如果我睇到咧，你見到我係已讀，佢嗰度會有個 red 噶嘛，已讀啦。咁我基本上都會覆嘅。如果我睇到你我唔覆嘅話咧，而你又冇話俾我知你係邊個等等咧，咁我就真係唔會覆噶。你想我回應你，你都要話俾我知你係邊一個人噶嘛，係嘛？呢個係最少你知道我係邊個啫，我唔知你係邊個噶嘛。好似詐騙電話啊，你喺手提電話收到啲就咁數字嘅來電，你都未必會聽。Hello Jane，冇啊冇，依家冇事，係依家冇事，即係大事冇咯。身體嗰啲傷，即係表面傷痕就一定會有㗎啦。但係最緊要係入邊冇事，因為表面啲傷痕係可以好返嘅。照個腦未照啊？個腦呢啲咧又要去專科照，我諗我可能要過埋10月尾唔喺香港嗰段時間返嚟，咁喺揾工嘅期間就揾日去照，或者揾2日去做個 body check，咁樣可能先係最穩陣，我覺得。九柴黎明達10月尾去北海道，有陣時啲friend 好多 friend 問我，佢話你會唔會取消10月尾個 trip 啊？咁樣其實唔係話取消咗可以取消，主要原因係你同邊個去，同埋去嘅原因個目的係乜嘢，所以我就唔會咯，亦都冇乜呢啲機會。當一再做翻一份工嘅時候，就算你係一個兼職嘅形式做咧，你要請假去旅行都係好困難。因為講緊嘅唔係2-3日，唔係佢哋好多人而家翻大陸玩2-3日啊，咩深圳2-3日就唔係呢啲咯，即係可能係啲耐啲1個禮拜啊，5至9日、7至9日嘅旅行呢啲，咁你就唔會話好容易可以請到假。所以我都會將呢啲時間留翻俾屋企人。意外嗰刻有冇諗過會死？意外嗰一刻我冇時間諗會唔會死，我淨係知道我唔可以撞去前邊，因為我撞去前邊嗰個人會同我一齊飛出嚟，冇咯，跟住就已經嘭一聲，我已經向咗後，已經踏咗落地啦。但係我嘭一聲撞去嗰下咧，我係即係個心係哇，即係你覺得得唔得啊嗰種？但係我帶完落地，我又起到身喎，所以有冇諗過會死？我諗依家呢一刻諗翻，我係有可能會死嘅，因為唔知發生咩事，亦都唔係次次都會有咁好彩，可能下一次 touch wood 再發生嘅時候，就有時都唔出奇，係啊。所以我叫定你哋，我自己經歷完呢樣嘢，就希望你哋都會識得注意安全。切薯仔皮冇啊！我唔知你哋識唔識切薯仔啊？唔係切薯仔，係批薯仔皮。個薯仔咪咁樣嘅，因為我買咗薯仔好細嘅，我買咗薯仔大啲咁多，總之啲好少好少嘅薯仔，即係一包入邊可能有5-6隻咁樣啦。咁咪一包入邊5-6隻好細個，佢哋唔會一大嚿嘛，你一大嚿通常佢斷斤稱嘅你。咁啊咁細隻啦，咁你即係你點樣你都係要會有手指喺呢度，同埋你隻手指公一定會喺度。咁我批啦，咁我每次一批一下唔中，2下唔中，第3下咧，我永遠咧呢2隻手指同手指公咧，我都會選嘅。即係選嘅意思係
批皮嗰嚿嘢係批到落隻手指度，所以咧佢係會一橫咁樣咧就算咗啦。跟住好多次啦，我諗係連續，我諗係最勁一次係連續試過幾晚都係咁樣咯。跟住哇，好痛好痛好痛，因為即係批完薯仔，仲有其他要整啊嘛，咁你又要撳住佢拎把刀切啊，跟住你洗嘢啊，等等呢啲啊，咁你係好痛啊。咁我避免唔到呢樣嘢，我呢排就冇整薯仔，所以冇呢件事發生。我呢排變咗就咁切嗰個尖椒會辣嘅，不過佢就有另一樣嘢，就係咧原來呢啲椒咧，你本身總之你掂佢咧，佢已經係辣噶啦。咁你會切開佢拎就入邊個心心嗰啲嘢出嚟噶嘛，即係啲粒粒嗰啲嘢出嚟啦。好啦，咁我整完出嚟，諗住洗手，洗咗兩三次啦，即係諗住都冇嘢啦，乾淨啦。跟住戴個隱形眼鏡咧手指，因為我出去戴隱形眼鏡，屌你老味一戴，哇隻眼係你知唔知乸到咧？我成隻眼係紅撚晒啊！跟住好啦，呢隻眼紅，咁係要忍住嗰個乸啦。最慘係咩咧？最慘係你明知隻手指，你十隻手指都係咁樣，已經係沾滿晒佢噶啦。你仲要戴埋呢一邊，咁你就要等呢一邊咧，即係乸到佢，你覺得係，唉，都仲可以忍受，即係乸到就係識得頭痛，跟住再戴埋呢邊又乸多次，哇！我真係屌，跟住就呢樣嘢其實咧，我而家諗翻都係一樣好危險嘅，但係我當初真係唔知，我唔知道洗完幾次手之後咧，其實會嗰個乸個程度去咗個 con 同埋帶咗入去咧，會係咁痛，你拎唔翻出嚟，好難拎咯，你可以夾硬拎咯，但係你要揦多次咯，同埋你拎我出嚟，同你繼續戴嗰個揦度都唔會減少噶啦。而我真係有需要戴嗰兩個隱形眼鏡，呢個又係我煮嘢食，即係呢排煮嘢食嘅一啲經驗嚟噶咯。我知道佢係辣嘅，但係我唔知道係洗唔甩嘅辣咯。咁所以而家如果我煮呢樣嘢咧，我就會帶咗人哋嗰啲阿嬸嬸啊，兩三萬洗碗嗰啲黑色膠手套咯。咁就真係好似冇事啦。我連切完嗰啲尖椒咧，我會將佢擺喺個碗仔度啦，跟住一路都唔掂佢，直至到去洗嗰個碗嘅時候咧，我都係要用個膠手套去洗，或者洗完一次，跟住再晾多一次洗潔精，就係剝咗嗰個手套去晾，因為我驚唔乾淨洗得，咁就會變咗咁樣咯。係啊，呢個都好多新嘅事物。咦，憂懷你又入咗嚟嘅，你竟然仲喺度啊？點解你會俾呢個 emoji 我嘅憂懷？你仲有賺錢嘅咩？你喺我呢度賺唔到咩錢噶啦，已經都冇人喺度睇啊，好少人留言。Hello，Messi Shack 你好，係咯？我就係覺得點解咁奇怪，憂懷會叫菜心好嘅咧？突然間佢識叫翻我咯喎！阿賢，你覺唔覺得好古怪？我係啱啱先睇到佢個留言，跟住佢竟然唔再叫炮妹號，叫翻菜心號，即係憂懷你其實係一個人，你波多謝你入嚟啦都，小心啲咩啊？細良小心啲乜嘢啊？切薯仔定係去玩要小心？小心乜嘢啊？張光偉，聽住先。我知你唔信我打卡老豆，但係我覺得而家好多嘢都強求唔到，無論喺
安全上啦，可能我就算點樣安全，我都會整親啊。但係嗰啲整親，即係唔係我唔安全整親嘅話，咁就唔關我事啦。天災我冇辦法，但係人喎，如果嗰個人係我嚟嘅話咧，我真係會盡量小心。但我當然唔能夠保證我完全唔會再整到自己，呢個冇可能。Hello，黃黃，婆婆你好。早幾日中環大火，早幾日中環大火，食完飯行電車路入咗萬怡大廈廁所，去完對面就大火，咁你咪好彩咯。我唔知中環大火喎，我冇睇新聞好耐啊，冇睇新聞好耐。碌 Facebook 都少咗好多，因為我自己都碌 Facebook 碌少咗咁多，冇講話你哋。好多人成日咧 send PM 同我講啦，話哇你依個 post 我唔知隔咗幾多個月先睇到佢彈出嚟啊咁樣，但係佢係即係舊有嘅觀眾嚟嘅，佢係 follow 開嘅，咁所以話我開直播你哋唔知啊，或者你哋之後同我講翻啲 post 點咧，其實我都冇辦法，因為呢樣嘢都持續咗好耐嘅啦，咁。就算我今日播、聽日播、後日播、大後日播、大後日播，一個禮拜都不停咁播，其實都唔代表你哋嗰啲通知會喺翻度咯。所以你哋睇重播啦。不過我仲健在。Hello Luke One，火龍衝天啲大陸啲流汗，着火一燒到定。大陸又有樓着火咩？我唔知啊。我近排咧有睇下啲小紅書啦，亦都知好多香港嘅藝人去咗小紅書嗰度啦。就算唔係藝人咧，你當啲網紅啊，都去咗小紅書嗰度開 account。呢個都係冇啊！而家香港趨勢就係咁樣，你啲人會返大陸啊，去深圳玩一日。又真係好抵喎！你可能俾200零蚊去嗰度一對地方啫，有得揼骨啊、唱 K 啊、玩埋啲咩波波池啊，類似啲咁嘅嘢啦嚇。總之令到你可以玩足全日嘅，跟住最尾仲要可以喺度瞓覺嘅，咁又可以喺入邊話你同個 friend 佢同佢傾偈啊，都2-3個鐘啦，嘢飲啊食啊又包晒，又自助餐啊呢啲，有陣時見到其實 IG 都有出嘅呢啲呢啲咁樣嘅廣告，都真係幾吸引。不過我自己就冇去過，唔知你哋有冇去過？friend 話想一齊去一次，咁就睇下約唔約到時間。我主要睇下幾錢咯，可能未必真係個廣告賣嗰個嘢咁平。塊面係啊，你見唔到咩？化妝整落去㗎，你唔好串我佢老豆。你今朝先俾，你今日晏晝先俾我一巴打完一下，你而家仲夠膽串我？Hello Kiki，冷氣唔知壞咗幾多？你指你指咩冷氣唔知壞咗幾多？今日優惠好貴，係啊！我頭先見到，其實我本身我都唔記得咗佢原本叫我咩，我真係覺得好怪，點解佢會叫我菜心好？跟住下面仲有兩個 emoji 喺度，你咪撳落去睇下，下邊佢仲俾咗兩個，一個係笑笑嚟嘅，跟住一個就係心形，紅色心形，唔知點解，做乜突然間對我改觀啊？優惠係咪因為你冇做嗰份工啊？多謝你繼續 follow 緊菜心戰鬥幾個 page 同埋日入嚟直播啦。你係人係鬼都好啦，唉唔理啦。係啊，去玩小心啲啊，大家都要小心啲啊。Hello Selina，叫爹哋。Hello，好耐冇見啊！好耐冇見啊！你記得如果你哋揾我，要同我講你哋係邊個，同埋有陣時咧，因為你哋揾我嘅時候咧，用翻你哋
我唔知你改咗名又好，或者你哋有其他 account 都好啦，IG 又好，Facebook 又好，Messenger 都好啦。你哋揾我咧，你哋要同我講你哋係邊一個。咁但係你話 Sally 小花呢啲就唔使，佢不嬲都係咁樣嘅名嘅。咁同埋不嬲我知佢哋係邊個嘅。咁所以就冇問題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突然間一個號碼，突然間一個唔知咩嘅名，或者突然間唔知咩人嚟嘅，或者我久唔久喺直播見過你出現彈出彈入，突然間同我講一啲好無厘頭嘅嘢，我又幫唔到你嘅嘢咁樣，咁我我繼續去處理呢件事，但係你又唔話俾我知係邊個，又冇證據嘅話，咁我都幫唔到你。揾人幫手就唔使揾我啦，因為最基本嘅連件事係發生啲咩事，你係邊個我都唔知，我真係幫唔到你。你哋吓 Green Wall 佢入咗嚟咩？冇入嚟啊，得優惠入咗嚟啫嘛。你而家都見到冇人入嚟啊？而家仲邊有人俾錢佢哋嚟呢啲直播度，即係做小粉紅啊？冇噶啦，係咪啊？應該停晒噶啦，都啲人都可能睇都唔知有呢個直播，都撳晒啦 Facebook。所以係佢哋嘅角色嘅話，我就唔做呢份工噶啦，我做另一份工噶啦，轉移去小紅書，大佬，轉移去 IG 先，IG 都少噶啦而家。Hello，Calvin 嗎？羅志榮唱嗎？Long，因為我去咗旅行，所以擺咗喺個朋友度，遲啲先攞返嚟。我咪話唔係香港嘛，咁咪咩咯，所以就遲啲先返嚟咯。我冇理由即刻接佢。pen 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好嚿嘢。你講嗰嚿咩嚟㗎？你俾幅相我睇，我見到我幫你買。我同咗你講㗎呢個，我有同你講我10月尾唔係香港㗎嘛。你早啲講添啊，唔係你俾相我買到咪買咯，冇所謂。真聰明，所以話你應該照埋個路。我聰明啲乜嘢啊？你唔係覺得我而家聰明咗醒咗？點解今日晏晝可以一巴打落嚟度？有時其實咩事咧？就係志明兄同我講，佢話有樣嘢我冇同佢講，佢話佢仲喺度咧，好鬼串嘅態度同我講，佢話你成日都話你自己係有同我講噶啦，樣樣嘢都同我講，我都費事話你啊，你都不知幾多嘢冇話俾我聽啦。你有講啊嘛，你搵翻俾我知，你上次有冇講你搵啦，肯定你搵唔到啊。跟住我就碌翻去2個月前我同佢講嘅嘢，跟住我即刻置頂咗個 message， 跟住就轉寄一次同佢嘅對話入邊，我就叫佢聽翻啦，一巴冚埋喺度。跟住之後佢就話：唉，哇，2個月前嘅嘢你都搵得翻啊！哎呀，佢話係啦，今次係我唔啱啦。你而家仲咁多嘢講嘅，點解？嗰刻有冇見到一啲白影或者奇怪嘢？前排大病，見到天花板出現咗好惡嘅女人望住我嘅，望住我。你影咩啊？你影眼佢又望住你影眼，本身想影相，不過唔敢之後用屁股。其實你呢個係有機會，唔係你嗰個大病係咩病先？第一，第二就係你有機會係因為你個大病，你食咗藥噶嘛，咁你個人瞓得唔好噶嘛，又唔舒服啦，超唔舒服嗰隻啦，跟住你就可能係會見到呢啲嘢啦。
有可能係噩夢，但係如果你同我講，因為我自己睇到呢啲嘢噶嘛，我信呢啲嘢啦，即係我有感應嘅，咁所以我都唔可以排除呢樣嘢。但係唔係因為你場大病而見到佢咧，就可能未必係，可能你純粹係嗰陣時咁啱烏雲蓋頂，都唔出奇。你仲可以起身影到相，即係你喐得啊，係嘛？你嘅意思？如果你喐得嘅話，可能正常你係唔喐得嘅喎，應該係你見到呢啲嘢嘅時候係應該唔喐得噶，同埋千祈唔好影相，就算你影到都。青椒好乸又係啊！即係個問題係我唔知道青椒係咁乸，唔係佢唔係叫青椒嘅，佢係叫尖椒。尖椒一長一條一條咁樣嘅綠色嘢咧，我畫俾你哋睇下。等下嚇，佢嗰條嘢係咁嘅，睇下先。喂，Nani？佢嗰條嘢係畫緊俾你睇啊！佢嗰條嘢咧係咁嘅，咁樣嘅嗰條嘢，咁喎。咁我畫埋個色俾你，我畫埋個色俾你哋睇下。哎呀，屌啊！同埋唔係好襟擺嘅，咁啦，咁樣嗰條嘢係咁樣嘅，即係呢個咧就係嗰個叫尖椒咁樣啦。跟住一切開佢咧，就好多啲一粒粒嘢啦，同埋你要掹走入邊一啲嘢出嚟嘅。Hello，阿姨，哇，同埋咧，因為我手指咧好多倒刺，哇，嗰陣時係一掂到咧就超痛咯，係會痛好耐嗰隻堅拿嗰隻。阿姨 AW 飯都唔，依家我識煮，但係我覺得都麻煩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要首先你倒啲米落去啦，跟住你要洗2次啊嘛。咁但係你洗嘅時候咧，你要攪佢先啦，跟住倒走啲污糟水啦，2次喎。跟住咧第3次你又要再落啲水落去，跟住要量好嗰個位置，跟住先可以抌落個飯煲度較要煲幾耐咯。Calvin long time no see，最近幾好啊？唔係，最近唔好啊？你本身係邊個嚟㗎？本身，你係咪改咗名啊？可以感覺每個人都會有唔同嘅際遇，有好際遇就當佢腳踏7升職飛上天，際遇唔夠好人就會難行。我咁樣同你分享，希望你可以忘記唔開心嘅嘢，開心過每一日，唔好衰俾人睇，個天會知會記住錯。多謝你啊，好想俾個心心你，但係俾唔到，唔俾我俾。
講開際遇呢樣嘢咧，我由細到大個際遇都好差嘅，無論喺揾工啦、做嘢啦，喺遇人方面啦，都係好差、好差、好差。我亦都唔知點解會係咁樣。好似你咁講啦，就真係又好又唔好啦。但係我真係未遇過好，暫時講緊個際遇啊嚇。最差嘅就會係喺工作上，同埋我咁大個女咧都冇試過遇到貴人嘅。我唔知你哋信唔信貴人啦。所以貴人就係你識咗佢，跟住突然間你身邊可能好多好事發生，你會覺得你直情係會感覺到，咦，好似點解突然間呢排唔同咗嘅啲嘢，或者係順啊，應該咁講，順利咗嗰啲嘢。咁呢個咁嘅人咧，你哋有冇遇過？我唔知你信唔信有冇遇過啦。我自己咧就冇呢個人嘅，但我一直我都好想有呢個人嘅出現嘅。有佢咧，好多食嘢會好好多。Hello，妹妹，好耐冇見。識煮麵就夠，我唔食麵嘅，老豆，我唔食麵嘅，OK？你轉咗工，你俾人誤咗我半年㗎，我俾人誤咗成年嘅光陰添啦。不過其實做嘢真係好難講，同埋喺我一揾工啦。咁喺我做之前咧，我揾工之前咧，我身邊係連續有4、5個朋友同我講俾人炒咗。唔係因為佢哋做錯啲乜嘢，係各種嘅理由。咁簡單啲講咧，就係因為經濟原因，經濟唔好，所以 cut 人。其實就係咁解。嗰啲嘅際遇其實嚟得更加個感覺唔好啦。如果你問我就係自己辭職嘅啲嘢。好耐冇同場咩大泡泡，大泡泡。Hello If，好耐冇見。唔識大陸嘅，好難嘅喎。即係好似譬如有啲嘢一定係要返大陸先做到嘅。我假設啊，而家好多人上深圳睇牙、揼骨、按摩、抽脂等等啲睇醫生啦。總之就係睇醫生嘅嘢特別多。上面又真係俾到好多嘅方案你，而且價錢可能就係香港1/10嘅價錢，而安全性都冇問題嘅底下，即係唔係話100%冇問題。就算你香港做，你都唔可以保證完全冇問題嘅情況底下，咩睇口碑啦、睇背景啦、嗰間醫院嘅背景啦等等，其實你都會選擇咗上面嘅某一啲嘢。所以好難避免咯。同埋講緊點解我會喺度睇小紅書，就係唔係我喺度播小紅書，而係有啲嘢你會喺小紅書先睇到，或者你係因為好多嘢啲人唔喺香港播，唔係香港擺啲消息出嚟，或者香港收嘅消息仲慢過喺小紅書，所以就會喺小紅書嗰度睇啲嘢，碌，好似碌 IG 咁碌咯。你要譬如我哋係玩開 Facebook 噶嘛，我由 Facebook 轉去碌 IG，其實我都係有一段過渡嘅時間。我會覺得 IG 其實同 Facebook 一樣啫嘛，點解我要碌 IG 唔碌 Facebook 咧？但係其實你用下，你就會覺得啊，真係有啲唔同喎。點解越嚟越多人，特別我哋之後可能90又好，00又好，10又好，80又好，佢哋都可能會轉晒去做 IG，連普通嘅 WhatsApp 佢哋都唔用啦。佢哋覺得 WhatsApp 即係我啲妹咧返工 WhatsApp 我媽先用嘅啫喎。佢哋唔知 WhatsApp 係咩嚟㗎，因為佢哋有咩代替咗 WhatsApp 咧，就用 IG 嗰個 PM 即係 DM 功能，DM 即係 direct message，即係
send message 咗又係喺嗰度，其實佢哋已經代替晒 WhatsApp 嘅嘢，即係話佢哋啲朋友其實如果你去邀一個女仔，邀一個男仔，或者你去同學校啲新朋友交換咧，你唔會話我哋交換 WhatsApp 啊咁樣，你唔會嘅，佢哋會係有冇 IG 啊，跟住即刻拎部電話出嚟咁 IG 噶啦。我自己都遇過好多呢一啲，所以就係都係 IG 咯。咁但係慢慢演變成，當你而家香港有咁多新移民落嚟嘅時候，其實佢哋都唔會問你落 IG。就算係仲有補充就算係 WhatsApp，佢哋都唔係入電話號碼嗰啲嘅，佢哋用 WhatsApp 個 QR code。我真係唔識用，我近排先學識用，即係近排有身邊嘅朋友，佢哋同埋工作都係交 WhatsApp 咧，係用 QR code 嘅。佢話咁你掃我啦咁樣，好隱意嘅。其實初初聽到，但係咧而家都聽到已經冇感覺。跟住我就學識咗一個點樣用 WhatsApp 我嘅 WhatsApp 去掃描人哋嘅 WhatsApp，而加到佢做聯絡人嘅呢個功能。本身係入電話號碼噶嘛，或者你叫佢打俾你啦咁樣，跟住你自己再儲存佢做聯絡人，跟住再 WhatsApp 噶嘛。依家都唔係咁樣，而二維碼呢樣嘢都唔係香港先噶嘛，係大陸先噶嘛，因為你微信都係用二維碼噶嘛。你出去旅行多？咩叫出去旅行多？咩意思？唔明。呢個唔明。冇上大係啊，一次半次可以，梗係有事先上，冇事其實都唔會無端端上咯。我基本上都係有事先上，係一定係完咗就翻嚟嘅，都唔會周圍走，亦都冇一個心情周圍走。跟住係同個 friend 可能之後睇下去邊啦咁樣咯，會唔會真係上去？我 friend 都唔中意翻大陸噶，但係我哋兩個純粹係想大家有一個好長嘅時間可以傾偈，所以就諗起呢樣嘢。左手係咪中咗未？左手，你哋講呢隻？呢隻咧就係本身呢個傷口好大嘅。咁但係翻咗嚟香港個傷口就好咗啲，而家唔使連膠布都得。不過佢係同埋開始埋口咯，即係你見到係呢個度個位啊，呢度都係嚟嘅，因為佢係一條條咁樣有幾條嘅。不過好翻啦，開始都冇乜事啦。另外一條就喺腰側一大條咁樣嘅，不過都開始好翻。飛豬係嘛？飛豬你呢個係咪叫 Kelvin？我有冇讀錯啊？我冇讀錯你個名啊？做乜改個咁樣嘅名啊你？依家搭巴士成日有人大聲播邊而去，你好火滾同人鬧過，仲有啲火車頭。咩火車頭？咩火車頭？嗱，大聲播片嗰啲咧，我係好憎嘅，我都會講嘅。但係咧，我發覺好多都係講完係唔撚理你，照睇照播咯。唔知咩心態，有啲咧就好搞笑喎，明明戴住咗個耳機，但係佢開 speaker 嘅喎，你真係吹佢唔脹，搞唔掂嗰啲就係。ナナカセ、こんにちは、こんばんは。ナナカセ、いますか？ヤシロ、いますか？飛豬啊嘛，知啦，我見到你啦，我見到啊，飛豬嘛。我問你啊，點解會改咗個咁嘅名？Hello 阿迪，指天椒唔係指天椒，佢叫尖椒，佢叫呢個尖啊，唔係呢個尖，尖椒，唔識寫個椒字添。呢個尖椒睇唔睇到？
因為可能係佢最底下嗰個好尖，所以佢叫尖椒。Justin 你好，可能冇見，我好似冇見過你喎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但我冇見過你。Hello Ricky，Hello。冇啊，喺房唔食。Coffee Dorian 你好，呢個社會就係講利益，係啊。其實咁講啦，Tommy，我聽你講嘢咧，你都應該係好多經歷嘅人。嗯，我都點樣講好？身邊好多人會因為自己嘅利益或者佢想要嘅嘢啦，我唔知你嗰樣叫唔叫做利益當賣啦，佢嘅利益啦，佢會去批評你，或者係去不停講啲嘢，令到好似你唔啱咁，想去操縱你。其實我唔係啲咁嘅人嚟，即係我嘅意思係我唔係俾人去操縱嘅人，所以我不嬲都係好撚有性格嘅個人，你都知啦。如果有睇開我，咁唔會係次次你哋有邊個話我唔好啊唔好啊，或者係屌你覺得呢樣嘢，我覺得你屙尿有問題，屙屎有問題嘅，屌你，咁我就跟你嘅，咁我就唔會咯。就越過分越多次嘅，去到最後嘅話，只會令到人哋唔舒服咯。即係我唔會同你哋講，喂，你而家同我分享，分享完幫我分享拉10個人入嚟睇我直播，拉唔到嘅，屌你，我拉黑你，我 block 鳩你，以後你唔撚使睇，咁我唔會咁樣噶嘛。唔同睇法咯，好多嘢都你話而家經濟咁差嘅時候，譬如我唔知你哋有冇遇過啦，身邊朋友問自己借錢啊，其實我自己都冇錢，講真，我點樣借俾你哋咧？但係你拒絕佢嗰一下，人哋好下意識就會覺得，屌你特登唔肯借俾我噶啦，咁樣，咁我真係冇。不如你搵人俾錢我啦，如果係咁樣，我都需要人哋俾錢我。咁所以你其實有利益就有利用價值，冇利益嘅咧就冇利用價值。咁或者你同佢有利益衝突嘅話咧，佢就即係恨不得你快啲走啦。同埋而家越嚟越多依類人都係因為社會經濟壓力咯。加上而家嗰個年代嘅嗰啲人啊，即係啲後生仔女啦，我講緊就算係已經結咗婚嗰啲都好啦，都有好多爭人錢啦，唔識湊細路啦，財務規劃唔 OK 啦，等等各種呢啲嘢，就一定係將利益擺先嘅咯。佢哋都冇信任咯之間，我都覺得而家我自己同身邊嘅人嗰個信任，邊個可以相信，邊個唔得咧？你次次都玩鳩完我拜拜嘅，咁樣唔好同我再講嘢啦。呢樣嘢我講咗好多次噶啦，咁就係咁咯。但係我同意你講嘅嘢嘅，Tommy，我同意你講呢兩個留言，我都同意。Hello，BB。讀留言仍然遲10分鐘，你哋得咁少留言，應該唔係我讀遲啊。今晚直播勁，我喺房，我不嬲冇喺房食，搵唔到支電子煙啊，真係好攰啊，個人好攰。你見到我樣咁撚殘，你就知啦，係嘛？我真係好費盡我好大嘅力量，我先至可以開到一個直播。
delay 先啦。阿賢，你有冇諗過有一排我係好似好跟得上嘅喎？你哋多人啊嘛，你嗰陣時多人多留言咯，咁而家少人啊嘛，少留言我就唔會讀唔晒啦。菜心可能係第二個空間，我都想我可以有第二個空間俾我匿埋，一切嘅嘢就當冇發生過，所有嘅嘢。如果俾你哋揀呢，可以俾你哋翻去一個年紀或者有階段，你哋會揀翻去邊一個階段？你哋嚟講，跟住我再話翻俾你哋知，我想翻去邊一個階段。唉，哦，Thirst 嗱，Thirst 咧即係脆啊嘛，大家識唔識啊？Thirst 呢個軟件叫脆，黑色嘅，我咧就冇乜睇嘅。但係其實佢都係 IG 嘅嘢嚟嘅啫，IG 引申出嚟嘅一個軟件。點解我唔睇呢？係因為入邊啲八卦嘢太鳩多，係多到黐撚線，一樣好普通嘅嘢都可以放到好大嚟講，仲要係好似係一個以前咧讀書咧，咪可能都有個平台，一個內聯網咁樣俾你啲學生登入，跟住入邊可以講好多嘢啊咁樣噶嘛。咁啲是是非非嘅嘢啦，嗰個 Threads 我覺得就係咁樣，所以嗰度啲嘢我冇乜興趣睇咯。我對啲是非啊啲嘢冇，好似正如你哋無端端話，屌你，蔡心你結咗婚啊？我吓，我話我幾時結咗婚啊？跟住我諗嗰陣我收咗成20幾30個 PM 都係咁樣，我拗晒頭，咩事咧？跟住我講完嗬，邊度聽翻嚟噶？我真係吓冇喎。跟住，但係我唔會再澄清，因為早幾年我已經知道呢啲嘢係你講你冇意思，佢哋覺得你係咁樣就咁樣，但係點佢哋會咁樣咧？咁樣諗啊，或者佢哋到底喺留言睇到啲咩啊？定係邊度睇到啲咩？覺得我咁樣我就唔知，但係我唔想解釋，太煩。結咗婚就請飲啦，收利是唔好啲，黐線。結婚就係賺錢嘅最好時機。Hello Fat Sheep，你好似都係第一次嚟，定係你哋改晒名？我都認唔到你哋邊個係邊個。係啦，IG Facebook 嘅 DM 咧，當然要用啦。你而家唔用呢兩個 DM 就會少咗好多溝通咯。但係我哋用得最多其實係 WhatsApp 啊嘛，講緊香港啊，WhatsApp 嗰啲台灣你用 Line 嘅，日本你用 Line 嘅，你大陸用微信嘅，美國啊德國嗰邊可能佢都係用 WhatsApp 嘅，一樣每個地方會有唔同嘅嗰個主流嘅社交媒體軟件會用，絕對唔好用支付寶，我成日用支付寶喎。你俾錢買嘢唔用支付寶？我唔信你哋唔會喺劈淘寶買嘢啊嗱！你哋有邊個冇喺個淘寶買嘢嚟講？不過都唔係嘅，就算你喺上網呢啲地方買嘢，你都可以用卡嘅。不過我用嗰個係香港嘅阿里 Pay，支付寶係大陸嘅，香港係用阿里 Pay，唔好搞錯。
Hello Sophie Jo，一路行一路食。哦，食你點鬧啊？點解我冇撞過呢啲事嘅？其實你應該，不過我都係通常都係企喺度食。依家捉得太犀利，所以我都會係企有垃圾桶嘅位置食。Hello Fian，Hello 黃盛培。你個名用咗好耐，飛豬係 Facebook 用嘅名，我同小寶貝聯絡過佢，祝你612生日快樂。我而家同又南係同事。你呢個留言除咗識小寶貝之外，我唔識其他人喎。邊個係又南啊？佢有入過直播嗰啲睇嘢咩？同埋你哋平時喺啲 post 度留言咧，你見到我一覆就會一次我覆晒啦。如果唔係我就冇覆，我好少睇留言。但係我會好多謝你哋留言。由零開始？咩由零開始啊？你講緊咩啊？咩由零開始？你講乜嘢？First 唔啱就加八。係啊係，咁佢係 First 係比 Forum 差好多，即係 Forum 都已經係唔好噶，即係有陣時啲人真係想正正經經。我假設去 Baby Kingdom，你有冇聽過 Baby Kingdom？呢個係一個類似兒童王國咁樣啦，係專門最多90%都係啲父母阿爸阿媽入去嘅。可能佢真係好想問關於啲小朋友嘅嘢啊，點樣湊啊，或者係一啲佢哋湊小朋友遇到嘅困難啊，或者佢哋父母可能個阿爸同個阿媽之間遇到一啲困難，時間唔相處啊，點解決？啲人就會話你咪戇鳩㗎，或者講一啲反話咁樣去回應。我最憎睇呢啲嘢。我有陣時我自己都上網都會揾資料啦，最多就係面試嗰啲嘢啦。可能我想問呢個學業佢好冇做啊，或者嗰個職位好冇做啊，嗰個前景係點啊？跟住一揾到咧，啲人全部都係好串串貢咁樣講啲嘢，覺得屌你咁樣你都唔知嘅，或者話哇你咁樣你都問得出嘅呢啲嘢，咁你唔好撚使做啦嗰啲咁樣，屌你答或答唔答你收爹啦，但係佢唔係喎，全部都係呢啲嚟嘅，所以咧特別 Thirst 呢啲咧呢個趣咧我真係唔睇，我可以撳出嚟睇，但係我唔會睇。太多是非，太多，同埋啲咁唔真確嘅嘢，或者喺度擾嗰啲叫咩啊？又唔係叫妖言啊，總之擾亂個真實性嘅嘢，我都唔會睇咯。Hello，我睇咗，冇錯，有人會專登踩低人。踩低人，當咗自己高高在上，有啲人好識玩心理，一時對你好好，一時冷暴力對待，等你慢慢啊，係啊，好啱啊！睇嚟 Tommy 你經歷不少喎，可唔可以分享下？好有興趣聽，你可以喺呢度分享又得，DM 我分享又得，不過你喺呢度分享，我諗我會開心啲，好似揾到同路人咁樣。但係咧，其實多次之後咧，其實冷暴力係咩？話俾你知，唔一定係鬧交，跟住大家唔講嘢，呢啲係冷暴力。喺美國咧，精神上嘅虐待咧，都係冷暴力嚟嘅。覺得你係咁管住你做乜都唔俾你做啦，譬如軟禁你屋企啦。咁佢唔係真係嗰隻軟禁嘅，可能拎走你條車匙啦，誒係咁話你乜嘢都唔好啦，當然喐手家暴啦，呢啲就係咁暴力一種啦。咁比香港嘅所謂
暴力呢樣嘢咧係多啲嘅，個範圍係廣啲，而冷暴力係美國係好正視咁樣對待緊呢樣嘢。呢個係真係，你哋可以自己上網揾。但我就唔係好理解嗰啲人嘅心理咯。我不嬲，可能我個人不嬲好開放嘅，你又知啊。咁我覺得每個人真係有佢自己嘅嘢嘅生活啊，所有嘢其實如果你要操控一個人，除非嗰個人對你好有利用價值，如果唔係，我應該就唔會去操控嗰個人。其實都唔容易啊，我覺得，絕對唔容易。唔使理嗰啲人，好難嘅。而有陣時，嗰啲人就喺你身邊嘅，你係唔知。可能講緊係你一個同事，你同佢共事咗一年，好緊密、好緊密嘅大家接觸，可能你哋一定要一齊做任何一個 project、一個項目啊。咁即係講真嗰句，而家返工時間多過留喺屋企嘅時間，或者見你屋企人嘅時間㗎啦。你唔會知嘅，因為你不知不覺間去相信咗嗰個人，咁你會覺得，唉，佢咁講都可能有佢道理嘅，嗰啲咁樣，就慢慢好似潛移默化咗你咯，所以係會不自覺有呢啲人係，好難唔理，好難唔理，去到但係去到總會有一個位係當你醒覺，你就會咯，即係好似我喺生死之間去醒覺嘅話，其實一樣道理咯。冇用淘寶，你冇用淘寶嘛？我覺得我真係有用過，點解要唔用淘寶？有你自己就照用都冇問題㗎。我覺得用淘寶冇問題啊，用拼多多都冇問題㗎，我受惠啫嘛。啊，好頭痛。Hello，黎得意，冇電50%，你咁快冇電？粗糙，唔緊要，你去七仔借個叉電器咪得咯。我曾經計過咧，你借個叉電器啦，一個鐘啦，一個鐘已經可以叉到你大半噶啦，同埋你一個鐘好似8蚊雞啫嘛，咁就夠我哋條命，到處都係70日。頭先話你如果係翻去咩時期乜係，你覺得可能我唔中意呢啲咁樣嘅嘢咯，同埋人哋真心問你嘅嘢。你咪唔好答咯，你覺得人哋戇鳩，你咪唔好答咯。你唔使講呢啲咁嘅反話，人哋咁撚真心問你，你咁樣答人，屌你咩叫尊重啊，大佬？咁你可以話社交媒體都可以冇尊重嘅，都係可能冇嘅。就算直播入嚟留言嘅觀眾又好，甚至可能你身邊嘅朋友都可以唔尊重你㗎，都有嘅。但係趣呢個我真係。你用嚟 Q time，即係八卦下可以睇嘅，咁我就唔係嗰啲八卦嘅人。係啊，我知你少留言就唔會特別讀得好快咯。我而家好萌啊把聲，因為有啲鼻塞，同埋我都快唔到。而家所有嘢我都要放慢。Hello，Connie 咧，你係咪翻緊屋企？阿賢，你係咪翻緊屋企？你哋留住件小龍攞啲嘢。
插緊耳筒插唔到，咁你咪好似佢哋咁樣咯，大聲啲啊嘛！菜心戰鬥記，跟住個個喺 Facebook search，跟住就大撚鑊。係啊，佢哋留言傷害，唔係佢哋留言傷害到人。我用淘寶點傷害到人？我傷害唔到人。屌感冒啊！仆街。咁啦，我覺得其實每個人都有佢嘅咩嘅，每個人都有。其實有啲嘢又唔需要原因嘅，即係我用淘寶，佢用淘寶，佢用乜嘢，咁都唔使太在意咯。不過有一個客教我嘅就係，我哋香港係用支付寶，我哋我哋香港係用 Alipay，我哋唔係用支付寶。呢個係我收有一次個客買嘢，跟住佢話用 Alipay，我話哦支付寶啊，佢話香港係用 Alipay，大陸先用支付寶咁樣。跟住我有班個九巴喺元朗公路行駛，乘客充電寶起火喎，係咪你阿姨？啱啱出嘅啫喎，係咪你阿姨？單新聞你啱啱講啦。即係點啊？即係你送通宵，其實而家送外賣仲冇得送通宵啊？係啊，好多人感冒，同埋天氣一轉咧，我就病噶啦，次次都係咁樣，好難得凍。我真係個鼻一聞我就知啊，同埋有少少頭痛。老豆你去邊啊？其實係要內心強大，話俾你知。我諗主要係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暗黑心理學啦。佢會講好多關於點解會咁樣發生，點解嗰個人會咁做，跟住就一列嘢解釋，好短噶，就係 IG 度出嘅。點解你會俾人操縱咯？或者點解嗰個人可以操縱到你？嗰個人係想點樣？想得到啲乜嘢？嗰個 IG 個人咧，佢唔係話好紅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出啲片係起碼有營養先咯，所以我都會睇。老豆你啱啱走咗咩？點解你依家又彈入嚟話轉舊觀看嘅？屌你啦！Alipay 又一樣，即係香港 Alipay 同支付寶一樣，唔同啊！但係咩都好啦，我就有用噶啦，唔知你哋有冇用咧？Hello Coco，聽唔到咩？聽唔到啊？Hello 黃黃，晏市你晏市咩？邊度啊？我想問邊度啊？晏市啊？晏市喺邊啊？嗯？邊度啊？唔覺有喎，你搵粒晏市出嚟。嗯嗯，有冇啊？請問？係 Facebook 成日彈話咩正在觀看，正在觀看，好煩。好啦，完小心啲啊！你啊，成日咁夜，唔好瞓過籠啊！唉，Hello 馬王高飛，
嗯，佢話有一架喺屯門去屯門，唔係喺元朗，去入唔知入元朗定出元朗嘅巴士，有乘客個叉電充電寶着火，我話嗰個係咪你？Hello，you。所以個胃好撚痛，咁全部彈出嚟都係正就觀看嘅，即係都係啲又出又入嗰啲正就觀看。一直冇留言啊，冇留言嘅話，咁我過多一陣我就熄㗎啦個直播。屌你真係反翻，我睇清，你俾啲時間我睇真啲，係咪往元朗定係咩行駛期間嘅喎？會唔會真係你啊？佢冇講過係入元朗定係喺元朗走喎，定係你前後嘅巴士？2點再開直播？嚇？你開直播啊？2點？你開直播啊？好啊！哇，Tommy，我真係好想聽你講嘢。當遇到好多呢啲人之後，傷害過無數次之後，我會變咗玩心理戰，仲強過佢哋，比佢哋更狠。而家啲人都鬥唔過我，要對付魔鬼。啱啊！所以先我同我一個好朋友，即係同阿牛啊，我哋講得最多咧，當我哋醒悟嘅時候，講得最多就係點解我哋唔係個仆街，而我哋係必須要做個仆街。做一個咁好嘅人咧，係唔會有好結果，永遠都係衰人先至會有好結果。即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唔夠閪，就咁簡單。呢個係一個事實，但係到底你能唔能夠變到咁閪，真係好個人嘅。即係你個人本身都真係正正常常咁樣，你思路正常，行為正常，人品正常，唔係啲咩操縱狂啊、控制狂啊，即係啲乜嘢嗰啲，其實都應該係冇嘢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就係咁多魔鬼，咁多仆街人，所以大前提我哋唔夠閪，我哋勢必要比佢哋更加閪。呢個就係我同我最好個朋友阿牛得到嘅結論。佢嘅話咧，佢就變唔到魔鬼嘅，話俾你知，佢變唔到啊。我嘅咧，我就會可能睇人變，
唔知啊，我都唔知我自己可以變到有幾魔鬼啊！我覺得我應該唔係呢啲咁容易可以變到嘅人，因為我只會喺俾好多人傷害完啦，無限次傷害啦，又踩翻落個氹度啊，又出嚟無限輪迴之後，去到有一次終於知道，屌你老味，真係好撚賤啊自己嘅時候，我就嗰刻就會變咗魔鬼。我冇錯噶，錯嗰個係佢哋。同埋心理戰呢樣嘢都好講個情緒管理啊，Tommy，好難啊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做到咧，俾個 good 你。正義嘅魔鬼，你可唔可以講下你遇過嘅一啲事係點樣啊？我等你啊，打字，睇下我哋遇到嘅事係一唔一樣。可能我哋遇到嘅嘢係同樣都未定啊，因為生活各方面嘅嘢唔一定係某一方面嘅。喂，Panda，你係想要甜品啊？係咪啊？冇圖嘅喎，你 send 俾我條 link，你可唔可以俾圖我啊？咁撚部字嚟嘅喎，呢個我唔睇字啊，我出 po 我都唔睇字嘅，更何況呢啲。知啦知啦，甜品啊嘛，你想要啲乜嘢嘅？定係呢個牌子嘅任何嘅甜品都得啊？你要嘢食啊嘛，係咪？我費事抄啊，都可以啊，抄完 send 俾你睇下。哇，好乸多，係喎，乜先？佢個包裝，佢個包裝唔係叫綠花亭嘅喎，但係包裝係日文嚟喎。我到時可能要留意多啲啊。係咪一排咁樣噶？牛油嘅係咪啊？啱啊，俾個權利，Tommy，一二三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冇經歷過係唔會知嘅。或者因為我同你都唔係做嗰個，但係當我哋呢種人一叮咗聲醒咗咧，我哋可以做到好狠，因為已經俾人玩啦，或者係其實唔一定要玩，一班人好咧，俾人搞夠啦，應該咁樣講啦，所以先至會反抗。好啊，Panda，轉咗賣俾你係自己用啊嘛，係咪啊？就係送俾人啊？家庭你結咗婚未啊？
我嚟問啦，你問啦，睇嚟你來頭唔簡單喎，你問啦。問吧。唉，Tom and Jerry 你好耐噶啦喎，你係睇咗？哇，文文，Hello 文文，我上次我哋遇見係咪就係你啊？上次我哋兩個嘅遇見係咪就係你啊？我冇記錯嘅話，有塔等等。文文，收夠。你係成個北海道都有，定係札幌嗰邊？札幌定係富良野嗰啲有？你哋冇乜嘢我就走噶啦喎，冇嘢啊嘛，係咪？我好難食，超難食，因為你之前 po 話你個妹幫你留言，個妹同你一樣嘅樣，因為其實係咪你內心嘅身份保護住你？Tommy 你覺得呢？好啊好啊 Panda，OK，幫你睇，總之有我就影俾你，跟住買。認得你啊，文文咪話上次喺街度見到啊嘛，係咪啊？認住我啊嘛，傻仔啊！還有咩事？Tommy，我諗如果我哋傾偈會有好多嘢講。我答唔答到你啊？呢個問題，唔係呢句嘢答唔答到你個問題啊？嗯，幾時開始讀嘅文文？
仲有冇嘢講啊？冇嘢講，我走噶啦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多謝大家今晚陪住菜心啦，同埋繼續支持菜心戰鬥記啦。慢慢身體好返之後，我就會開多啲直播，咁睇下喺街會唔會開到啦，因為而家天氣舒服咗啲。開到嘅話，歡迎大家入嚟啦，一齊分享啦。希望繼續我哋互相可以令到大家嘅時間過得舒服同埋開心。Facebook DM 過我冇覆，我問過你點樣？你再 DM 我啊！你再 DM 我，Facebook DM 我嘛嘛，不如你 IG DM 我啦。IG DM 應該有通知，會有通知多啲。係，你試下 IG 得唔得？Hello Hida，琴日開始讀，有目標係好事嚟㗎，未必會去到最後，或者未必會做到最好，但係有個目標有過程係好事，真係嘅。文文你都要加油，大家都要加油。菜心就會帶正能量俾你哋，其實同時間你哋都帶緊啲能量俾我㗎，知唔知？大家都要多謝你文文，即係上次見到你，本身我見唔到你嘅，真係我，因為我成日顧住撳個電話同埋蘭蘭返公司，跟住點知見到你喎？你叫我咯。好啦，我睇下呢幾日會唔會都可以抽到時間開直播，主要係想見翻大家啦。大家都希望你哋分享啦、留言啦，可以我完咗直播之後，你哋都再繼續留言，咁我都會去覆翻你哋嘅。係啦，你哋嘅留言就係我嘅動力嚟噶啦，你哋嘅分享都係我嘅動力，呢個一直都冇變過。希望大家可以喺呢段咁艱難、經濟咁艱難嘅時間，屋企咁艱難啊，感情咁艱難啊，可能有啲係好多都市嘅精神病啊，抑鬱又好，焦慮又好，呢啲都係非常之普遍嘅，唔需要覺得自己俾人用另外一種眼光望你，因為真係非常普遍。你哋希望即係你哋去用乜嘢方法令自己舒服啲就做咯。冇人可以傾訴，又可以同我講。我亦都會有好多喺呢方面嘅嘢可以同你哋分享。係啦，最緊要自己舒服咯，呢個係最緊要，感覺舒服。人同你相處又好，傾偈又好，你自己身體上舒服嘅都係。漸漸你就會好，去到某一個階段，一個人係要即係叮一聲去變，就會變咗噶啦。由可能食開藥變做越食越少啲，越食越少啲。你身邊嘅人，可能你覺得佢越嚟越去排擠你，但係你慢慢已經接受咗呢樣嘢，你就會覺得越嚟越冇咁辛苦等等。呢啲都係需要等待嗰下嘅叮咯，係啦。其他嘢隨時都可以 PM 傾偈嘅，係啦。Tommy，嗱，今次我會記得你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希望見到係緣分，係啊，你見到我好嘢，我行得咁快，好希望大家係啦，開開心心，最緊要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，同埋搵唔到工嘅快啲搵到，但係搵到之後做得唔開心嘅，我都建議你走嘅，因為咁樣真係對自己精神同身體都唔好。給你慢慢玩，你來是誰？你知道了？
抽抽，你做什么？给我慢慢玩。你烂是谁？你知道呢？是什么意思呢？你整个句子都不合乎那个粤语的那个文法，然后我就要下播了，所以我没时间和你玩还聊天呢。屌你老味真係咁咯！我粗嘈點解聲完又縮翻？好啦，咁大家我真係要走啦，希望你哋多謝你哋陪我，好多謝好多謝好多謝，就算你10幾個人都好，20幾個人都好，多謝，愛你哋，拜拜。